咧就分析下市況啦。好，你好，早晨啊。早晨。嗱，暫時而家睇咧，我哋嘅市咧，而家暫時係跌緊550點啦。頭先係跌過成600點嘅，穿過22,700嗰啲位置啦。國指科指都要跌緊2%啦。本來如果睇翻我哋港股咧，其實整體5月係升得唔錯，成個月咧升咗1001點。咁但係今日已經係即係回翻一半出嚟㗎啦，已經叫做上市嗰啲高位去到23,900嗰啲位置，24,000之前就係銀紙步啦。咁但係而家今日亦都係要穿翻23,000，去到22,700呢啲位置。港股咧，其實我哋去到譬如別睇5月份咧，其實我哋見到有好多嘅新股啊。講緊而家譬如喺呢個中美嘅關係之下咧，會唔會我哋都會見到好多海外嘅中資公司可能都要回流咧？即係特別可能係一啲嘅喺美國上市嘅都會回流我哋香港呢邊啦，或者亦都係內地其實都係鼓勵啲 A 股過嚟香港呢邊上㗎嘛，即係 AH 一齊上啦。呢個因素咧，睇翻對翻我哋個港股嘅層面啦，會唔會係特別依家喺個中美關係緊張之下，至少都可以夠受惠得到咧？香港今年嘅 IPO 市場肯定係會比較強㗎啦嚇。咁香港今年嘅 IPO 市場肯定係會比較強㗎啦嚇。咁我哋已經見到就係話 so far 我哋融資大概係10個 billion， 即係100億美元，即係800億港幣啦。咁係超過咗舊年同期大概2-3倍㗎啦，已經嚇。咁已經係重返呢個全球嘅 IPO 嘅呢個首位嘅融資首位啦。咁所以今年咧其實主要都係有呢個政策嘅指引啦。嗱，譬如話鼓勵呢一個 A 股嘅公司啊，例如呢個香港上市啦。譬如話我哋見到寧德時代啊，我哋見到呢啲奶茶公司啊，咁同埋最近呢個非常好嘅呢個恒瑞呢個醫藥嘅公司啦，咁同埋舊年一啲非常好嘅上市之後嘅表現，譬如話老鋪黃金啊，呢啲嚇，咁同埋一啲中國概念股咧，咁其實呢啲都幫助咗，一嚟就係即係內地公司嚟香港上市，因為畢竟香港嘅流動性非常充沛啦，今年。咁二嚟咧就係對呢個內地，尤其係內地呢個消費降級嘅呢個預期嚇，咁係大旺咗好多嚇，大旺咗好多呢個奶茶股啊，同埋呢個黃金消費股啊，同埋呢啲所謂嘅呢一個遊戲愛馬仕，譬如話呢一個 Pop Mart 啊，咁其實呢啲啊都係內地呢個消費降級嘅表現嚟嘅嚇。咁所以我相信俾咗大家好多嘅期望啦。咁我相信喺下半年我哋會仍然見到越嚟越多嘅好嘅內地公司咧，嚟呢個香港上市。譬如話最近呢個 Shein 係呢個花嗰個希音係嗰個做好平嘅時裝嘅嚇。咁其實佢就唔去倫敦上啦，咁啊嚟翻我哋香港上。咁其實呢啲都會俾我哋本港市場咧增加好多信心啦。咁同埋有好多全世界嘅呢個注意力都會嚟到香港呢個市場嘅。咁如果呢個層面去睇嘅話咧，即係港交所啦，今日都要跌2%度啦。之前其實上到400蚊樓上，係即係個股價叫做反映咗未咧？因為而家近期佢同港股嘅情況好似有少少唔係叫做完全一致啦。咁但係你話即係從翻，如果真係我哋淨係睇翻上半年已經有咁多新股上之下咧，即係而家港交所算叫反映咗呢個因素未咧？我點講咧嚇？我覺得港交所嘅呢一個380到400呢個位一直棘住嘅嚇。咁佢喺幾次上攻譬如話呢個舊年9月份嗰波啦，同埋今年3月份呢一波咧，咁其實佢都係未有大幅突破呢一個交易區間。咁我相信如果係嚟香港嘅上市公司多，咁同埋咧嚟呢個我哋香港嘅交投旺盛話，都係會有利於呢個港交所。即係我哋假如係我哋對於香港市場並不失望嘅話，咁我哋應該仍然對於港交所呢隻股票係有期望嘅嚇。咁我相信我一路講緊咧就話，其實下半年應該恆指應該仲係有新高嘅。咁呢個主要都係因為咧，我哋啱講呢個所謂 IPO 市場啦。咁其實 IPO 市場一旺，其實大旺晒二級市場嘅。即大旺晒我哋成個香港嘅呢個金融業啦。咁第二咧就係因為呢個市場有錢賺咧，咁啲資金會湧埋。咁我哋啱亦都講咗就係話資金離開呢個美國市場啦。咁除咗一部分行去呢個歐洲之外，可能行去日本之外啦。咁其實我相信更大一部分嘅資金係吸引咗嚟呢個中國呢個香港市場呢邊嘅。咁所以我仍然認為恆指下半年應該有新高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我哋唔應該對呢個港交所太過悲觀嚇。咁但係呢個位的確佢係棘住嚇，一直都
一直都未有突破呢個交易區間嘅。啱啱上個禮拜就401蚊嗰啲位置，係啦之後又要再回翻落嚟啦，所以就400蚊好似就真係有少少頂住咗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嗱市況，而家我哋今日暫時要跌緊有成500幾點啦。其實整體我哋睇咧，即係5月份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刺激措施，暫時會唔會仲見到仲會有啲即係大手政策去做嘢咧，或者政策刺激個升市咧？暫時咪會唔會話真係唔好咁大嘅期望住咧？我覺得6月份可能政策就冇乜大，唔應該有太大嘅預期，因為7月份係傳統嘅呢一個政治局會議啦嚇，咁同埋呢一個北大會議啦。咁其實我相信下半年嘅政策應該會係7月份之後睇得更清楚。咁所以6月份我哋啱啱亦都講啦嚇，即係冇乜嘢 catalyst 啊。美國方面可能呢個關稅方面，我哋可能會回撤一步啦嚇。咁另外一方面咧，係對於我哋中國內地嘅經濟嚟講咧，咁我相信7月份之後反而我哋會睇到更加清楚嘅政策。咁所以咧6月份其實可能冇乜嘢真正好嘅 catalyst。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嗱，而家啱啱公布嗰個嘅製造業 PMI 咧，其實都雖然叫好咗啲啦，咁但係都仍然係一個收縮區間㗎嘛。係啊，我覺得呢啲唔使睇㗎啦。喺呢啲咁樣嘅調查真係唔使睇㗎。我覺得如無意外咧，佢呢個製造業喺今年下半年仍然會遇到好多問題啦。咁譬如話我哋嘅產能過剩啦，咁我哋而家由於呢個貿易戰咧，被逼要將呢個產能嘅出口地去目的地咧去轉移，從美國轉移去譬如話歐洲同埋日本啦，同埋東盟其他國家啦。咁其實講老實話，中國嘅產能咁大咧，好難有一個市場可以消化到，係一定會撳到人哋，打到人哋個本地嘅呢啲製造業咧係落荒而逃㗎嚇。咁所以我相信呢個反而亦都會增強咗我哋中國，不僅僅係同美國嘅貿易嘅摩擦啦，咁其實同其他地區嘅摩擦亦都會慢慢體現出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啲製造業指數嗱，其實大家都睇到，其實製造業指數譬如話符合預期，咁其實市場都冇乜反應嘅。就算你好過預期，都冇乜反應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大家喺今年年初以嚟咧，中國嘅製造業喺度加班加點去搞呢個出口訂單嘅嚇，咁啊搏命出口。咁但係咧去到4月份之後咧，咁我哋明顯見到就係我哋嘅呢個船運呢個船嘅呢個 volume 啊，即係呢個船去駛往美國呢個量咧喺度急速下降啦。咁我哋喺5月份嘅時候嘅1-2個星期，我哋的確見到又重新，因為當時係我哋有一個90日嘅呢個休戰期啦嚇，咁所以咧嗰2個星期係 OK 嘅，咁而家又得翻落嚟。咁所以我所有嘅數據咧都會顯示出尤其去進入下半年咧，我哋由於上半年搶出口啦，咁其實成年嘅訂單可能都做到差七七八八㗎啦，係啊，咁所以下半年反而我覺得製造業可能會比較難一啲。好啊，即係將谷大咗啲數啊，即係呢段時間我哋見到咁嘅情況啊。好，呢隻咧唔該晒，洪灝同我哋分析。